死馬騮，原來你仲喺度，點解你咁對我？晶晶，晶晶，見返你真係好。咩話？你瘦咗？吓？我唔係孫悟空，我唔知點同你講，因為你信唔信？我信。啊？即係死馬騮唔會對我咁溫柔。你係邊個？我就係500年之後你嘅相公。500年之後，你會因為我而放棄你而家呢段感情。我千辛萬苦返到你呢度所做嘅任何嘢，完全都係為咗你。晶晶，我好掛住你，我真係好掛住你，我太掛住你啦。你信唔信？唔信啊？唔怪得你嘅，我就諗下點樣。不過我覺得識你，絕對識㗎，仲好熟，非常咁熟。500年之後，係我哋點識㗎？